咁今日嚟重返呢個牛皮沙線啊！咁睇片之前想戴翻個頭盔先啊！咁啊，我就唔係呢個教車師傅嚟嘅，純粹係用一個同學仔嘅角度呢，就 share 翻當初阿 Sir 或者普通師傅教過響牛皮沙街要注意嘅事項嘅。咁啊，希望如果有啲同學仔啊啱啱學車，又或者佢就嚟考試有啲緊張嘅話，希望呢條片啊對佢有啲幫助啦。咁我哋去片啦。咁依家嘅時間係早上11點半，咁天氣就係啱啱落雨，咁就所以開咗個水撥嘅。咁如果聽到考官同你講話前面路口左轉呢，呢度呢就代表你考牛皮沙線噶啦，咁就打定個左燈就轉左啦要。咁啊，我想講呢，我喺呢個位停一停先。你呢個位呢已經望到有冇死車停喺個牛皮沙停車場嗰度啊。咁如果呢度呢都見到有死車嘅話，就可能有少少麻煩，你可能一陣要騎線入咯。咁呢個位就左轉啦。咁前面呢個位呢就得一條行車線嘅啫，所以呢你就行正呢個行車線嘅中間。咁之後呢，你就打右燈，望右鏡右盲點呢，就扭右少少，就黐去呢個行車分界線嘅左邊。咁同時間呢，你就要睇下呢個停車場嘅入口呢有冇死車，因為咧呢度有個洗手間嘅下面呢個位，咁咧有機會有啲人呢就泊喺貪方便，泊喺呢個雙黃線嗰度呢，就去洗手間，然之後呢就出返嚟攞返架車咁樣嘅。咁所以如果遇到呢個情況呢，佢泊雙黃線嘅話呢，咁你就睇下有冇仲夠唔夠足夠個空間俾你去做入線，再打燈望鏡望盲點，攞翻中間呢個動作啦。如果唔夠空間，你就要騎線啦。咁如果去到夠空間嘅話呢，即係好似你如果架車擺喺呢度呢，都勉強夠空間嘅，因為你仲有大概一個車位多啲嘅距離啊嘛。如果你架車擺喺度嘅話，咁呢你就要好慢咁樣駛入去，咁跟住之後呢，就喺呢個黃格度呢，就即刻打右燈，望鏡望盲點嘅，即刻再就過去啦，喺中間過啦。咁啊〜我依家就冇啦，冇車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直接轉右嘅。但係咧轉右之前呢，就睇下上面有冇車落嚟，因為上面呢落嚟呢好快嘅啲車，所以呢，你離遠見到有車呢，你已經唔可以過啦，你要等呢度完全冇車你先 cut 去右邊嘅。咁前面見到有死車啦，咁啊過去啦。咁啊右邊見到有架呢啲重型車喎。咁但係呢，就佢停咗喺度喎，咁啊睇個款就似應該係泊位啦，咁所以呢，就等佢泊埋個位呢，先至繼續行啦。如果考試嘅話，建議等佢完全泊好位你先至過咯，因為佢有機會係泊幾手嘅，要有前有後，有前有後咁樣。你見佢拍完先過好啲咯。如果考試嘅話，咁呢度就兜一個圈啦。咁喺呢個位呢，就睇下如果呢度有死車嘅話呢，你喺呢個位你就要收慢睇下有冇車騎線過。有車騎線過你就行慢少少呢，就等佢過你先至過會好啲。咁冇嘅話就行到去呢個小路讓大路個位。咁就講下呢度啦。呢度就有幾個情況嘅，即係呢度左邊有紅燈啊嘛。咁呢有機會呢啲車呢就塞到嚟呢度嘅。咁呢就右邊係冇車嘅。咁你唔好見到呢度有架車等緊，咁你就排佢後面喎。咁啊停喺呢個黃格度喎，會肥嘅喎，因為黃格唔停得㗎嘛。咁另外一個情況呢，就係啲車塞到嚟呢度，跟住之後呢度又有架車。咁啊綠燈啦，咁呢架車又開，咁但係呢架車咧就未開，就準備開。咁你唔好見有咁大空間呢，你就諗住直接 cut 去左邊喎，因為呢呢度係小路喎，你要讓大路喎。咁呢理論上呢，要依架車都行埋，咁你先至可以繼續行嘅喎。好啦，咁啊呢度有車落緊嚟啦，所以我就等啦。
咁但係我睇錯咗，原來呢架車呢係喺隔離線嘅。咁啊，所以其實我係可以直接轉左嘅。咁啊，綠燈就行啦。咁呢度係我用緊左線嘅，咁呢就行翻對面嘅左線，但係呢要扭向左邊先可以去到左線嘅。咁呢，去到呢個位呢，你就要睇下呢，呢個黃格嘅前面呢，有冇人行緊馬路。如果有嘅話呢，你就要收慢，等佢行過馬路呢，行晒呢，你先至行總之就翻個車速啦，等佢行翻去行人路呢，你先至過啦。你就唔好喺呢個黃格度停，因為黃格度停呢就肥嘅，所以呢，你預先睇呢個行人路嘅。咁啦，我哋要 cut 去右邊啦。咁我建議咧就喺頭先個黃格前面嗰啲位呢，你先 cut 去右邊嘅。咁啊，呢度呢就留意啦。呢個紅綠燈呢已經綠燈咗一段時間啦，所以呢係有機會轉黃燈嘅。咁呢，如果去到呢一個第二個箭嘴呢，佢都未轉黃燈呢，咁你隻腳就唔好擺喺個油門度，你擺喺個腳仔度啊！你有架車漏，等佢忽然間有機會轉黃燈嗰陣呢，你都剎得切啊！見唔見到啊？佢喺我第二個箭嘴嗰度呢，黃燈呢，咁我即刻剎車。冇乜特別啦，呢度都係直行轉右啦。咁啊，呢度拆維光街有機會呢，呢位呢左線有死車嘅。如果有嘅話，就要做翻啲過死車動作，就係吸翻油啦，之後過去之後就再吸翻左咁樣啦。因為我哋牛鼻沙線呢要去石門嘅，所以要攞最左線嘅。咁見唔見到呢度呢？綠燈已經綠燈咗好耐啦，所以呢，去到呢第二個箭嘴呢，佢都仲未轉黃燈嘅話呢，你就要放隻腳喺個腳掣度，唔好再喺油門度。咁依家已經轉黃燈啦，咁就直接剎車啦。咁呢，喺大概呢個位左右呢，你就睇下前面呢度有冇拖頭車，因為如果呢度有拖頭車喺左線嘅話呢，就有機會佢係做緊呢個斜路停開嘅動作嘅。咁如果你見到有拖頭車呢喺呢個位呢，咁我建議就 cut 去右線。咁啊，直接行前面用右線夠行，唔好用左線，因為佢會阻住你嘅。咁呢度斜路上嚟之後就係落斜啦。咁呢度個車速要收翻慢少少，唔好太快。咁呢就呢個燈位呢，你就要睇一睇呢一個紅綠燈，究竟佢個綠公仔係咪眨下眨下？如果佢個綠公仔係眨下眨下呢，我就建議收慢個車速啊，因為佢有機會轉黃燈喺呢度。但係如果呢度唔係綠公仔眨下眨下，係純粹綠燈嘅話，咁你就直接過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前面迴旋處啊整路啦，本來呢正常就應該要用右邊線呢，就 cut 去迴旋處攞內線嘅，但係呢，因為迴旋處整路呢，就得一條線，咁就唯有用呢個左線入迴旋處。咁就喺呢個位左右呢，就打右燈，跟住之後就入迴旋處。
好，咁呢度呢，迴旋處呢就用呢個小路讓大路嘅原則嘅，就係呢迴旋處入邊嘅車呢有行駛優先權嘅。咁但係呢個迴旋處有少少技巧嘅，你就係睇下嚟緊嗰架車呢係乜嘢車。咁如果佢係一個小巴或者係一架學車呢，其實佢就唔會再轉多個圈嘅，佢一定係喺右邊走嘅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喺呢啲位度見到係學車小巴呢，你直接行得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見到係一個私家車喎，或者係的士喎咁樣，咁佢就有機會即係較閒嘅，所以咧你就要讓佢嘅。咁呢度 keep 住打右燈啦，就一直行啦，唔使理呢架車啊，因為咧我哋喺迴旋處入邊咧要行使優先權嘅。咁去到呢個位左右啦，就打左燈啦，就望左鏡左盲點啦，冇車就行入呢個右邊線。咁有啲車呢會行完右邊線之後再即刻 cut 翻去左邊嘅，但係我唔係好建議。我建議去到前啲嗰啲位呢先至去 cut 翻左邊。我一陣間會講點解嘅。咁前面架貨 van 就學車就喺呢個位就已經 cut 到左線啦，但係我就唔係好建議喺呢個位 cut 左線嘅。我建議喺前面個十字路口嗰啲位呢，再前少少先 cut 左線嘅，因為咧呢度係其實係一個小巴站呢，比較繁忙啲，即係多人同埋多小巴，有機會呢啲小巴呢，佢個轆呢就踩線，咁你又有機會要借線，又或者有啲人呢喺呢啲位呢，你唔知嘅，所以呢。右線會安全啲啊！你睇下左線有人啊，忽然間，其實左線係有少少危險嘅呢度，所以如果係考試嘅話，建議 keep 住攞右線得啦呢度。攞到去呢個十字路口左右啦，你就可以打左燈轉左咯。咁我就大概會喺呢個位呢，就打左燈，跟住睇下有冇車嘅，冇車就轉左嘅。咁呢通常都有車嘅，咁但係你就係睇下咩車嘅。你考試嗰陣，即係如果係一架小巴或者係一架的士呢，就你慢慢行，咁佢就會行快啲過啦。但係如果左邊係一架學車嘅話呢，你就可以加油，跟住之後就 cut 向左邊咯。因為如果你係考試車嘅話，基本上學車都會讓你嘅。咁我喺呢度就 cut 向左邊啦，但係呢，如果你 cut 喺度呢 cut 唔到去左邊呢，都冇所謂嘅。右邊呢條線呢都可以轉左嘅。呢度兩條線都可以轉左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哋攞中間呢條線轉左咧，其實有少少技巧嘅呢度，就係你應該要黐住呢條行車分界線嘅右邊少少位咯。你唔好攞到呢個行車分界線左少少咁樣，你就會等於挨咗過嚟左邊嗰條行車線㗎。咁其實呢架車呢都行得有啲左啊。其實呢，即係呢度係一條行車分界線啦。咁呢度呢有兩節色啦條路。咁呢黑色啲橛呢，其實就係右邊線咯。咁淺色啲橛就係左邊線咯。咁呢兩個顏色嘅中間呢，其實就係嗰條行車分界線嚟嘅。所以呢，你轉左嗰陣呢，你就要行正呢個黑色嘅路。但係呢，你就喺呢個邊界中間呢。
右少少，有翻少少空間，咁呢就係最好啦。咁你見到呢架車呢，佢攞正呢個邊界位啊，有少少貼埋嚟嘅。咁啊，最好攞翻右少少嘅佢。咁我呢度盡早 cut 翻去中線會比較好啲啦。咁所以我呢度加油就 cut 向中線啦，唔好太遲 cut 向中線呢個。咁呢條路呢，有機會有啲考官心急呢，就叫你 cut 去右邊線，跟住之後呢，就轉右嘅。所以建議大家呢，如果係補鐘或者係學車都好呢，至少有一堂呢，試下 cut 去右邊線，跟住轉右。咁啊，等你考試嗰陣，如果出現呢個情況呢，都冇咁騰雞先，即係起碼都做過啊嘛。咁呢度見唔見到呢？有啲黃格甩咗色啊！咁呢，有個補鐘阿 Sir 同我講，知唔知點解呢度甩色啊？就係因為呢啲阿 Sir 個阿 Sir 叫啲學生呢喺啲甩色位度轉右啊，所以呢，就搞到咁。咁所以呢，大家見到行到啲甩色位呢，你先轉右啊。咁啊，轉右攞到中線呢，就攞翻左線去翻駕院，但係呢就唔使咁心急 cut 去左線嘅。咁呢，就大家行到去呢一個標誌位呢，先開始打左燈望左鏡左盲點嘅。因為呢，你太早呢，你係望唔到左邊有冇車嘅。你要行到至少去到呢個標誌位，你先至望左鏡呢，先至真係望到有冇車嘅。咁呢個就可以 cut 咗啦。咁但係同時間呢度你都係望遠啲前面，睇下前面有冇死車啦。有死車嘅話，你有機會要再行前啲過埋個死車，你先至 cut 咗嘅。咁冇乜特別啦，呢度真係轉左入翻駕院啦。